有人問行山嘅時候鞋底突然甩咗，要撤離定係繼續行好？起天幕或者營帳嘅時候唔夠繩，點算好？酒精爐喺出發前爛咗，嚟唔切買個新嘅，點算好？淘寶買嘅吸氣吹氣泵好唔好用？呢一集會一一解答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
最後記得撳鐘仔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嘅頻道 Jack Angel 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